主持人介紹三四十十一。第五場就係跑1000米直路，好快就要轉彎嘅咯，一轉彎就定決勝嘅咯喎，直路都唔使點樣話埋欄點樣啊，直跑跑到去轉彎咁，外欄就轉外檔咁，內欄就轉內檔，係咁樣跑嘅，唔使諗咁多嘅。贏過嘅馬係1號威妙星、3號進爵士、7號超額認購同埋呢個12號龍友。12號龍友而家35倍啊，好大啦！唔係12號龍友係隔晚13倍，而家12倍，而家35倍，大冷門嚟嘅。入過 Q 嘅就勇創派對啦，4號而家熱門。至日4號何澤瑤咧就係輸過俾1號嘅，輸過俾1號嘅。入個位置咧有三隻未入過 Q 嘅，就係呢個明月生輝、包裝得勝同埋快一步。咁啊，初跑此程嘅咧就係初跑谷草咧就係2號仔快快脆，而家1000幾蚊 win 嘅。咁啊，初次出賽嘅5號仔就80幾倍，好似爆唔到喎，好似啊。上仗成績好嘅就係1號威妙星、4號勇創派對、11號快一步，然後就數到落去就啲超額認購嗰啲啊，同埋進爵士啊、明月生輝嗰啲爆第四。嗱，Win 嗰得兩隻啊，上仗啊。上仗 Win 嘅系威妙星同埋超额认购，周俊乐嗰只点啊？跑第四嘅话，好叻噶！周俊乐真系唔好睇小佢啊！今晚神勇，我咁样揿停佢先。第五场上名率成绩最好系1號啦，系咩？第五场喎。就叫威妙星，佢啊100%上名，就50% win 出，佢跑咗2次，1次 win 1次第二，咁即系成绩好好啦。第二只就系4號，都系100%上名嘅。4號系好特别啦，4號系跑过1次嘅啫，初出冷门输咗俾个威妙星。咁1號、4號之后咧就系。去到3號，3號就50% 上名，就0.125嘅 win 出嘅，咁就12號同佢其实一模一样嘅，又0.5上名，就12號反而个胜出率或者呢个龙友啊个胜出率反而系0.25系高过只3號嘅，3號进爵士好难赢嘅啫嘛吓，12號龙友就大冷门咁都唔知。得唔得？系咪？11號呢就快一步，11號快一步，而家成为大热门喎。11號系0.5上名就未 win 过嘅，佢跑过2次，哇，好特别喎！今场系咪啊？啲预计嘅热门就系1號、4號啊嘛，而家突然间杀出只11號出嚟，睇飞好定唔睇飞好呢？11號都系。入於前列分子嚟嘅喎，咁11號係前次七，上次三。我揀一隻，我揀4號仔，我揀4號仔。4號因為初出都未操好，就追住只威妙星嚟跑啦，咁所以今次排翻個內檔進步下添，咁我就揀呢只。如果拖就拖只有飛嗰只咯。拖只1號咯，1號都有紅綠格，就算系拖11都 OK 嘅。不過我即係睇翻個勝出率啊，
就系一四系比较上比第啲马好啲嘅，咁所以我拣四号四一，快快有，快快脆啊！等下超威营救冇问题，整一快快脆交俾闸前。四八千短途，苏特恩杯大热，暂时系一。好，你一开闸嘅时候啊，咁啊有只话大老闸系龙友嚟噶，咁啊前面快嘅马咧，见到中间位置包装得胜，出边咧有快快脆同埋外边位置紫色头罩要抢啊，威妙星啊，埋边第四位海精英啦，再见到中档位置咧，咁啊有进爵士啦，内栏红衫快一步，外边红衫嗰匹咧，咁明月生辉嚟噶，大约尾五到咧就勇创派对，尾四咧就大武士啊，再后边嘅三匹马啦，超额认购啦，咁啊精益传奇啦，遥遥堕后出闸慢咗嗰只系龙友嚟嘅，转紧弯嘅时候啦，前面包装得胜占先嘅，咁啊威妙星第二位啊，咁啊埋边已经走咗上嚟，第三咧就系红心快一步啦，第四位原栏慢慢上啲，仲有勇创派对啦，响入边咧就超额认购啦，外边上咗少少嘅马咧有进爵士同埋明月生辉啊，兜到嚟只有二百零米啦，威妙星占先咗大约半个身位，见到中间位置快一步咧就一路上紧嚟，埋边位置仲有超额认购，外边打冲锋，勇创派对最出仲有进爵士接近终点，埋边快一步，出边勇创派对噏上噏落要赢。哇！四号仔有冇得 win 啊？好似赢咗啊！只威妙星冇料到啊！四号四四十一啊！四三四哎！哇！好近啊！唔识睇啊！我呢啲，总之条 Q 就系四号十一号有飞啊！十一号啊！快步懒懒啊，嗰度跟住就越扯咗出去，再追翻上嚟，大家输好少啊，可能都要影相啦，头二码好近嘅，都唔知边个输啊，因为头先肉眼望又好似出边又又近啲啊，都要慢慢影啊，应该吓，咁啊第三名就进爵士啊，国能咁啊追翻个第三，三四名就见到嘅，都系啲好成绩嘅马跑咗出嚟啦呢场吓、啊，即系我呢个系统系有个。成功率嘅吓、啊，即系好简单嘅系统嚟嘅，你即系 focus 喺啲赛绩好嘅马度啊，咁然后就睇下边只有进步嘅迹象啊，系咁嘅咋，然后睇下边个骑师嘅取胜率高啲啊，档位会唔会好啲啊，咁呢只四号原本系追住只一号嚟跑噶嘛，上一仗系咪？咁啊，俾只十一号赢咗。我真系顶住中气噶嘛，真系啊，好似四三一十一咁呢啲都系喺晒我个成绩表里边嘅前列马匹嚟嘅，不过啲次序系好唔就我咁解啊嘛，系咪？即系你而家睇转弯转直路，阿潘顿喺前边有粉通，但系冲两冲都唔够力啦。咁只外边蓝色三四号仔何泽耀，佢排咗个四档，而家跑咗去十一档嘅位置。冲上嚟，好似只十二马咁啊！十二马就俾人后上饮恨，佢呢只马咧就后上不及。四三十一，十一系大热门嚟嘅。